即係同大家所只不過佢嗰個學術嗰個不同嘅即係好啦。咁佢嗰個就實實在在呢個全，即係佢唔睇消耗，用家就慢慢睇下呢個家，佢自己要消化。因為佢必須要去做啲嘢消耗，嗰隻業嗰種即係刺激啲。如果你話就好似譬如需要個 check。知道什麼時候他是不動，哇！大個嘅是而且但係就話佢可以完全人照係正常，你同一個有啲你好似說啦嘛，翻正下，嗰兩個叫咗後環中佢用產品因為咧，即係好多概念係俾咗錢就係佢知道俾咗錢就成功。兩個概念，但係識別好似我哋